8個方嘅小空中花園啦。哇！喺呢度有靚仔喺度係咁兜圈嘅，喺呢個太陽照到我，係嘛？照到我成塊面啦！一望，哦。2500蚊到3000蚊嘅區間，可以喺中山嘅西區租到什麼樣的單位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柳神道嘅主持人 Jason 啦。咁今期呢，我哋同大家帶嚟翻一套中旅彩虹嘅一個租房單位，而且係大面積嘅，仲要係特色戶，帶翻一個空中花園俾到大家嘅。咁佢個租金呢，就3000蚊嘅，入邊嘅所有家私家電呢，都係配齊晒嘅，而且個裝修呢，都十分之新淨啦。咁我哋等下呢，都會同大家去介紹翻中旅彩虹周邊5分鐘你可以享受到個配套有啲咩啦？咁首先呢，商業就肯定有啦，一共有3個商業包圍住嘅。咁有我哋嘅喜客多商圈啦，對面嘅一個龍泉廣場嘅商圈啦，仲有我哋嘅彩虹1+1嘅一個商圈啦。對面呢係有翻我哋中山呢邊嘅一個中醫院嘅，衣食住行、醫療同埋公園都有喎。就前少少，大概都係5分鐘步行呢，你可以去到一個彩虹嘅一個濕地公園啦。平時食完飯佢行下步都唔錯嘅一個選擇嘅。咁我哋依家呢，就即時去片，首先就係展示翻第一人稱嘅一個配套展示先，走。咁呢個呢，就係中旅彩虹對面嘅龍泉廣場嘅商業街啦。咁你睇到啦，有翻我哋一啲麵家啦，同埋我哋嘅一啲烘焙店啦。咁包括仲有什麼椰子雞啦。再前啲呢，係有翻個龍泉嘅一個喜宴嘅。咁佢入邊呢，係一個酒樓嚟嘅，可以飲到我哋嘅早茶啦、海鮮啦，同埋晚飯。包括再前少可以見到係有一個我哋嘅一個樂邁特嘅一個超市啦。咁入邊呢，基本上嘅生活所需呢都有嘅，包括上面開咗一間新嘅。有冇睇到橙色招牌嘅西和利嘅一個養生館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一個 SPA 同埋按摩嘅呢啲啦，包括仲有我哋嘅一個棋牌室啊，同埋前面再遠啲嘅有翻我哋嘅燒味店啊等等啦。咁呢個樂邁特嘅超市呢，入邊就係有啲生鮮啊、肉類啊等等啦。嗱，咁我哋對面呢度就係中旅彩虹嘅一個正門口啦，包括啦呢個位置行入去咧都有翻我哋嘅一個中旅彩虹嘅會所啦，同埋呢一個牌綠色嘅有冇見到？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作為我哋呢邊中山市區嘅一個公交車嘅一個等車嗰個車站啦，可以睇到呢個站點咧就叫做嘉盛優格國際站點啦。咁可以睇到咧佢有比較多一啲班次啦，咁係可以去到我哋個開發區啊、中山港啊嗱。之前咧係可以去到舊嘅中山港碼頭呢邊嘅，可以去到開發區啦。咁落翻嚟呢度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大信啦，係啊，仲有中山嘅市中醫院啦。其實就係前面一個站啫。咁向前咧就有翻我哋嘅天悅城啦。咁啊再落翻嚟可以睇到咧，其實個站點咧係比較多嘅，包括可以去到大信嘅一個海岸家園呢一個位置咧，隔離就係我哋嘅一個山姆會員啦。同樣咧，佢調翻轉頭咧係可以坐到我哋嘅一個博覽中心嘅。咁博覽中心咧就係可以去坐我哋嘅一個深中跨城巴士嘅一個站點啦。咁呢一度有個站點咧，咁啊證明到係咩咧？對面呢一個位都有個我哋嘅一個巴士站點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公交車嘅站點嚟嘅。咁呢個呢，就係我哋中旅彩虹隔離嘅一個商業體啦。好啦，咁首先我哋可以見到有我哋嘅扣肉宮啦，同埋我哋嘅殺豬粉啦、燒味啦，同有我哋嘅喜客多商超啦、蒸飯、餃子館，彩票都有添。咁呢個喜客多呢，入邊就可以買餸啊，同埋一啲生活基本上所需到用嗰啲生活品都有嘅。咁包括有我哋嘅沙縣小食啦、隨行咖啡啦，呢個咖啡9個9可以飲嗰杯喎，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呢？包括有翻我哋嘅一啲米粉啦。同埋上面有個湘菜館叫做食來九湘都好唔錯㗎。咁呢度呢，有間漢庭嘅酒店，漢庭酒店啦，係啦。咁平時我哋啲客戶過嚟呢，都會住呢上面嘅，包括有翻我哋嘅一個麥當勞啦，再前啲有翻我哋嘅牛雜啦、酸菜魚啦，我哋嘅一啲餃子啊、煲仔飯啊、麻辣燙啊，仲有翻我哋嘅大家樂添。轉角位呢，仲有翻間我哋嘅 7-Eleven 嘅，係啦。咁呢個呢，就係你步行5分鐘都唔使嘅一個距離呢，就可以享受到一啲配套嚟㗎啦。同有呢邊有一個必勝客同埋 KFC 嘅。咁呢一帶呢，就係我哋嘅一個喜客多商圈嘅後邊啦。咁有翻我哋食乳鴿嘅地方啦，打桌球嘅地方啦，同埋一個大森林嘅藥房啦，同埋沙溪嘅一個牛肉火鍋啊都有嘅。但係食牛肉火鍋，我會建議去翻南下有間楚興牛肉火鍋會更加之正喎。想食嘅揾我攞定位就 OK 㗎啦。
咁呢個呢，就係中旅彩虹樓下嘅一個直通巴士啦。啱好呢，今日有一部直通巴士準備出發啦。嗱，咁佢係中旅嘅一個直通巴士嚟嘅，佢就泊喺呢度。啊，呢個咪一個中旅彩虹嘅售樓部咯。哇！喺呢度有個靚仔喺度係咁兜圈嘅。好啦，咁我哋而家上到單位呢邊啦。咁呢一個呢係19樓嘅03戶型啦。咁佢係2梯4房嘅設計啦。咁首先過翻嚟啦，咁佢嘅面積呢就121平方嘅一個3房嘅。但係你入翻嚟睇下呢個積數，首先一個好大嘅一個玄關位俾到我哋啦。咁啊入戶花園仔㗎啦，係啦。咁啊成排玄關櫃呢幫你整好晒。過翻嚟呢，可以睇到，佢係南北對流嘅一隻戶型嚟嘅。成個客廳嘅開間呢係足足去到咗4.2米㗎啦，而且有埋我哋嘅風管機配套嘅，係啦。睇你買乜嘢電器、sofa、床配晒俾你，而且窗都幫你封埋添，3000蚊抵到啦，係嘛？而且得望翻出去可以望，冇事嘅，冇事。所以行路要記住睇背後。咁啊，證明到係咩？衣架就千祈唔好放喺呢個主陽台呢邊啦，好容易整親嘅，係嘛？咁睇翻我哋對面呢度先，嗱，開翻個窗先，嗱，望翻出去，別墅景啊，有冇睇到啊？跟住望翻落去呢，就係我哋成個花園嘅景觀啦，仲有翻籃球場添。係啦，其實成個花園嚟講咧，19樓望翻落去咧，其實係一個比較舒服嘅一個高度嚟嘅。咁而且我哋打開咗窗之後咧，都依然唔係會聽到好大嘅噪音啦。因為咧靠近路邊嗰幾棟咧，其實噪音影響比較大啲嘅。好啦，咁我哋睇翻其他位先。嗱，咁過翻嚟咧呢個餐台位啦，咁佢呢個餐台位咧就少咗張餐台嘅。咁如果真係租嘅情況下咧，我可以叫業主房東嗰邊咧去配一張俾我，大家冇問題嘅。過翻嚟廚房。咁廚房咧就正常啦，係嘛？你有池嘅星盤位啦、抽油煙機啦、燃氣灶啊、冰箱啦，呢個係咩嚟㗎？喂，呢個好似烤箱嚟喎，有咩蒸烤模式啊、空氣炸模式啊、啲啦，呢個好似係洗碗機嚟嘅喎，洗碗機烤箱配晒啦，係咪先？都唔使你點去搞啦。跟住呢度就係生活露台位啦。嗱，咁啊生活露台比較細啲咯，咁啊洗衣機有嘅，同埋呢個熱水器都有嘅。咁啊呢度晾下衫咯，呢度晾衫我覺得幾唔錯，點解咧？你睇呢個太陽照到我，係嘛？照到我成塊面啦，好晒好晒，採光足嘅，同埋望翻出去嘅視野咧，其實都 OK 嘅。睇翻房位先啦，3間房嘅，第一間呢度，客房，床墊都未拆啊，睇到未啊？床墊都未拆啊，同埋我哋嘅衣櫃到頂㗎啦，配晒俾你。哇，係好新淨啊！一打開聞陣除就知新淨啦。洗手間位、乾濕分離、馬桶、洗手池、名廁、排氣窗，全部搞掂。呢邊呢度仲有一間細房。呢間細房咧，應該佢就住過人嘅，因為佢個床單啊，包括呢啲咧係有使用過嘅痕跡啦。咁如果 care 嘅街坊咧，可以就係換一換啲床上嘅幾件套咯，係啦，包括都有到頂衣櫃啊，訂製嗰隻嚟㗎啦。儲物空間咧係絕對夠使嘅。睇翻主人房先，同時都係最有特色嘅一個地方。過翻嚟2米床都冇問題，3邊落床依然 OK 做到，包括嗰個採光窗啊，都係十分之光猛嘅一個採光啦。咁包括呢度成排嘅。成排衣櫃啊，配晒啦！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啦，配套洗手間。咁啊，洗手間中規中矩啦，該有嘅地方都有就 OK 噶啦。最緊要係咩？出翻嚟，主人房通翻出嚟，8個方個小空中花園啦。嗱，呢邊哇，南北對啊，幾通風啊！嗱，中意食煙喺度可以食下，係咪先？平時晚頭嗰時咧，擺翻張台喺度。坐翻張凳喺度食個卡仔啊，或者飲杯酒啊，其實都好唔錯嘅。呢個空間呢，就要任憑自己嘅發揮啦，想嚟做乜嘢都冇問題㗎，係乜嘢都冇問題啦，只要睇自己嘅發揮啦。
咁呢一套單位呢，就3000蚊嘅一個租金啊，包晒所有家私電器啦、物業管理費等等方面啦，係咪先？仲有翻我哋嘅特色嘅一個8個方嘅一個平台嚟㗎。咁如果感興趣嘅街坊，嗱聯繫我啦，因為租房嘅時候性問題，好可能我今日上片，第二日就冇咗㗎啦，所以先到先得。感興趣嘅街坊，嗱聲電話聯繫我，或者掃描上面嘅 QR code，直接聯繫翻 Jason 我呢邊啦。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下期想睇咩呢？都喺評論區留言喎。咁我哋下期再見。